有時其實人生都唔需要好多嘢嘅，只要我哋識得利用自己嘅環境，識得享受心靈嘅安靜，識得點樣去避免俾外相嘅執着而令到我哋自己嘅煩惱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嘅生命咧就會比我哋原來想象嘅會更加好，亦都會咧感覺到唔執外相嘅時候咧，嗰種心靈嘅平靜同埋快慰。祝福大家好似明無為咁樣咧，係有一個快樂而平靜又有思維嘅呢一個覺悟嘅咁嘅生命嘅時刻啦。咁啊〜